大家好，我 Shoki 啊，今集繼續講廣東話，繼續講錯音。我舉咗呢度10個例子出嚟啊，大家睇睇。好，開始啦。呢一個係人名嚟嘅，佢係一個醫藥品牌嘅創辦人啊，好多人都會叫佢做林鑑生。林鑑生啊，其實中間呢個字唔係讀鑑啊，係讀禁啊，禁止嘅禁，所以個名應該係讀林鑑生。林鑑生，金咁禁第3聲，林鑑生先啱。好，呢一個我諗所有香港人都應該識得㗎喇，一間店鋪嘅名啊，好多人都讀屈臣氏，或者有人呢讀屈臣氏都有啊，但係呢個明明係讀士啊嘛，士啊嘛，詩史事時是第6聲，真係唔知點解讀屈臣氏，屈臣氏啊，應該係讀屈臣氏㗎嘛。有一個清潔用品嘅品牌叫做威露士，但係我就冇聽過人讀威露士、威露士嘅喎，好奇怪啊！係屈臣氏就成日俾人讀屈臣氏、屈臣氏啊，威露士就冇聽過人哋咁讀啊。好，讀乜嘢啊？好多人都讀霹靂，霹靂解急而響嘅雷啊嘛。其實呢個字唔係讀瀝，係讀力，力量嘅力啊。霹靂，霹靂先啱啊。好，骷乜嘢啊？骷髏係咪啊？唔係，係髏啊。骷髏啊，解冇毛髮同埋皮肉嘅死人骨骼啊嘛。80幾年嘅時候，無線呢有一套卡通片叫做 He-Man 啊，唔知各位知唔知啦？裏邊嗰個男主角呢，成日呢就講啊，集集都講啊，請骷髏頭保賜我力量咁樣，次次都讀錯。係骷髏啊嘛，骷髏頭，骷髏頭保嗰個配音組嗰個 head 啊，配音組嗰個主管應該就冇校對過嗰啲稿啊，咁啊一路讀錯咗咁耐啦，集集都錯啊。骷髏，好啦，呢個唔係瓜葛，係交割。交啊，交割，解糾纏牽連，難以分解啊嘛。好啦，好多人都會有邊讀邊，明丁，明丁係咩意思啊？形容大醉嘅樣子，但係唔係讀明丁啊，係讀冥鼎，明明明明明。丁鼎，冥鼎，冥鼎。好啦，點讀啊？唔係剎那，係剎那，喏，第4聲，剎那間啊，剎那啊，解極短嘅時間。好，腐乜嘢啊？聽過有人讀腐朽或者腐朽都有人讀啊，但係應該係腐朽，腐朽，悠悠第2聲，腐朽，
解腐爛敗壞。好，乜嘢欄啊？唔係山欄，係拆欄。拆啊，拆拆拆，第八聲，拆欄，一種圍欄嚟嘅，通常咧係由木樁或者樹幹組成嘅。好，電乜嘢啊？唔係電鋸，係電鋸，句子個句，電鋸，即係電力推動嘅工具嚟嘅，主要用於切割木材、金屬同埋其他硬質嘅材料啊。好啦，暫時講到呢度啦。有問題可以喺留言欄問我，同埋訂閱分享頻道喎。唔該，拜拜。